我記唔返，我甚至唔知道我自己有出過去。我懷疑我有夢遊。呢種男人死咗都係抵死噶。其實我一直都好想將呢件事忘記，但係我真係做唔到。我真係分唔清楚，我究竟係發緊夢，定係喺度夢遊。我懷疑我喺夢遊嗰陣殺咗阿明。我現在唯一能和他見面對話的機會，就是在夢裏。聽佢嘅意見，我就係聽佢嘅意見，所以去咗報警。如果我有證據嘅話，你哋係咪會繼續調查？你睇下呢啲相，係咪同你夢裏面諗嘅一模一樣？你會死㗎！你會坐監㗎！我靠晒你啦！你唔好報警。你唔想查算啊？